OK， 好，大家好。咁我哋繼續翻嚟 B 呢個部分嚇。咁個同學 B 呢個問題啦，問 price ceiling 到底應唔應該做嚇？咁佢答咗 A 啦，依家咧就輪到去答 B 呢條題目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睇下啦，佢 B 都答咗1點、2點、3點啦。跟住咧應該係去到呢度咧，其實佢已經係再下一個部分嚟嘅嚇，即係佢已經接住落去唔再係 B 嗰部分嘅。咁我哋睇下佢 B 嗰部分咧，其實佢就問話有人提議過用一個價格上限嚟到管制新界區嘅上網嘅服務嚇，咁就希望以此就叫做改善到當地咧個上網速度慢，但係咧又收費好貴呢個問題啦。咁問同學贊唔贊成？咁呢個同學咧其實佢就佢唔中意講廢話，即係佢一嚟佢就已經答你話佢 not support 咁下面就俾 reason 咁呢啲就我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你會唔會喺呢一度你再鋪排多少少先至落去你自己嗰個立場咁當然佢直接 clear cut 同你講就佢就真係費事嘥個考咁嘅時間咯。咁因為其實佢寫得再多啲有多啲 transition 其實未必係攞到分嘅。咁 OK 我哋直接睇佢到底寫有邊3個 point。第一個 point 咧其實佢呢個咧有啲似喺個原則性上面去嘅 challenge 嚟嘅，即係提出呢啲大原則啦嚇。咁咧大原則咧其實同利弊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利弊我哋好多時講緊話你一般如果去描述一個利弊咧，最好係要落到實處，即係你真係講到話對於某一個 stakeholder 嚟講，佢實際嗰個利益係點樣？佢係賺多咗錢，賺少咗錢嚇，佢係嗰個商品佢係平咗係貴咗嚇，咁呢啲係啲好實質，或者大家都假設我講到佢呢個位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接受嗰個係一個利處或者一個弊處。咁但係咧原則性嘅問題咧，其實你坦白講咧，其實佢同利弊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我講話孝順父母一定好㗎啦嚇。呢個原則上咧係嘅嚇，咁但係你孝順父母佢實際去操作嘅時候，你有好多嘅利弊嚇，咁你孝順完父母，你個父母可能即係佢要求你每個月就俾好多錢嚇，咁呢個係一個實際上面嘅弊處嚟嘅，咁但係咧佢就唔違反嗰個原則咧，我哋覺得孝順父母係一件好事。所以呢度咧個同學一嚟其實佢就講話原則上佢點解會反對啦嚇，咁個原因咧其實係因為 free market 嚇，咁 free market 其實佢覺得比我哋平時見到啲 point 即係其他啲答題一個好少少咧，其實佢更加精準地講啦，係呢個 market 咧佢係一個自由市場嚟嘅。咁換言之，其實唔係即係儘管香港我哋就話係一個自由經濟體，但係唔係所有嘅每一個範疇其實香港都係一個 free market，或者就算係 free market，其實佢唔係 100% 嘅。呢個咧就我相信大家佢有少少超越咗 JLE 嘅範疇，即係呢個係我哋點樣去認知我哋嘅城市嚇。咁所以佢有樣嘢好咧，就佢直接同你講話呢個 market 咧，佢確實咧係用呢個 free market。咁 which is true，因為咧喺個 data file 裏面咧，佢確實係有咁樣講嘅。佢某一個apprentice 有講過話呢個市場嘅運作咧，其實係一個自由市場嚟嘅。咁佢解釋即係到底點樣運作啦，即係 business private players make business decision 啦，應該漏咗 S 啦 anyways 嚇，咁就全部都係根據市場嘅狀況。咁呢個 model 有啲咩好處咧？確保佢係獨立啦、有效啦，同埋最緊要係咩咧？佢係 self-sustainable 嘅。咁即係換言之，其實呢個 model 咧帶俾咗成個城市咧 overall 嚟講咧係有好重大嘅好處。雖然呢啲好處咧，即係佢平時存在嘅時候咧，大家見唔到嚇，但係非常之重要。咁佢直接咧，其實就後面落住呢個就叫做原則上咧，其實佢就處理咗呢個 price ceiling 又係違反，即係佢原則上面到底係即係原則上其實應該係唔成立嘅，因為違反咗市場經濟嚇。咁佢嘅解釋就話嗰個 against non-intervention 啦，咁會被視之為一個管治哲學嘅一個改變嚇。咁 OK 呢度咧其實我覺得已經足夠啦，即係後面講呢句咧係錦上添花嚟嘅，會令到本地啦同埋 overseas 嘅投資者都擔心嚇。咁當然有少少吹大咗啦，你係咪一個 market 佢有呢個改變，咁就即時會導致呢個後果嚇。咁即係或多或少你個推論係有少少上綱上線。咁但 anyway 即係呢度咧，其實佢喺個原則上面去打price ceiling 咧，我覺得呢個咧其實佢係寫得幾好嘅，咁亦都唔容易嘅。所以點解我一開始上一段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同學其實佢唔似係一啲 fresh grad，佢應該係自己係一個已經上咗年紀嘅朋友嚟。咁呢個第一段啦，講嗰個原則上 OK。咁呢度咧開始落嚟啦，即係 in practice to effect a price ceiling，OK， would go against contractual spirit。呢個咧就都有少少似係繼續講翻個原則啦。咁繼續解釋啦 ，provide by three major product。呢個係 data file 有講嘅嚇，咁所以大家知道其實係有用個 data file。framework outline 咗啲咩啦？ No any regulation on price surface。OK， 咁呢前面呢部分其實佢有少少係喺度解釋緊個現況，咁即係作為一個鋪墊啦。咁呢個咧就應該就係佢所講嘅，即係佢成個 point 真正嘅含義應該就喺呢度啦。就係因為如果你個 price limit 嘅話咧，佢就會一個後加嘅一個附加條件嚇，咁就強制嗰啲服務供應商一定要接受嚇。咁其實佢成個論點咧就係講緊話，如果你咁樣做嘅時候，其實你實際上要做就一定係喺現時嘅嗰個license agreement 裏面啊，咁你外加咗一個條件限制佢哋嘅價格嚇，咁所以就點解會有話 go against contractual spirit 啦，合約精神嚇，同埋 free economy 嚇，咁呢個咧就即係佢其實呢個 point 有少少係介乎原則啦，原則其實同上面呢個 point 有啲重複嘅嚇 ，free economy、free market， 咁但係佢亦都有少少你可以話佢有一個叫做可行性上面嘅分析啦。咁可行性就其實係講緊話你成個 price ceiling 佢到底有冇，即係首先我哋要講嘅就係佢有冇辦法做得到先嚇。咁如果你 logically 你已經打敗咗佢，你話佢根本就做唔到啦，即係你立法孝順父母，基本上你可行性上面你操作唔到啊。佢係可以經過一條法例，你只要 pass 到立法會咧，你就可以有一條法例㗎。咁但係你操作上面咧，你打算點樣去拉啲人話佢哋唔孝順父母？你點樣去 define佢係咪一個孝順嘅動作？你講緊孝順，佢係講緊你個意圖定係講緊你個行動啊？咁係即係佢啲可能性有咗唔同嘅操作維度啊。咁當然佢呢度講其實佢都有少少係講緊話你操作上面咧，其實佢原則性咧，原則上佢已經反對，因為佢覺得係做唔到，因為你個合約裏面係咁樣寫，你唔可以再外加啲新嘅條件落去。咁 so 佢就話啦嚇，後面咧其實佢就繼續去 develop 自己個講法，就係如果你違反咗呢啲合約精神嘅時候，會有啲咩後果啦嚇，potential legal challenge。咁understandable 嘅，即係你夾硬要攞住支槍去夾住嗰啲 ISP， 要佢哋收平啲嚇，咁人哋咪去做啲 judicial review 你個行政決定咯。咁亦都會傷害到政府嘅 credibility 啦。
OK，咁其實呢個 point 我覺得就同上面嗰個咧，佢其實唔係完全兩個好 distinct 嘅 point 嚟嘅，但係咧我 understand 就係其實佢兩個 point 咧各自所俾緊嘅嗰個論點咧都係清晰嘅，同埋我覺得係演繹得相當唔錯嘅。咁呢度啦佢下面接住再去講 OK，may distort the natural market outcome。呢個咧就講緊呢個係 first impact。其實佢呢個 point 我相信佢係開始想講啲即係做啲利弊分析。咁大家見到其實佢 throughout 之前嘅答案其實佢都冇乜點樣做利弊分析，which 嗰條題目亦都唔要求嘅。咁所以佢去到呢度佢就放咗喺自己解釋自己嘅立場嗰度嘅時候，佢就開始做利弊分析。呢段應該係利弊分析嚟嘅。咁好短嘅，因為平時我哋JLE 你見到利弊分析佢一般咧就佔咗其中即係 one of the two major question。咁佢兩部分一定有一部分係問利弊分析。咁去到呢一度先鋪排咧，其實就即係我唔知條問題點解會咁寫咁但係你確實可以俾個考生佢寫利弊嘅空間咧就相當有限。咁我同學用一段去處理啦我哋睇佢點樣處理To set the price ceiling under the market price means less profit for ISP OK 呢個最緊要啦。你見到呢度咧佢有一個弊處啦。Who would have to stop the profit loss either by lowering service quality？ 第二個弊處啦 ，shifting the burden to other service user。第三個弊處啦 ，or reflecting the loss in the drop of their company values。OK 第三個。In any of this scenario, the price ceiling does not seem to be served its intended purpose。OK 咁咧佢好簡單嘅，但係咧你見到其實佢個每一個講嘅弊處咧都係幾distinct同埋咧幾 to the point 嘅，即係你降低服務質素咁呢個大家聽就明啦，即係受損嗰個肯定係啲消費者嚟嘅。Shift the burden to other service user 咁呢個 other service user 咧，相信佢係講緊話即係你新界區嗰邊啲人受惠咗咁你香港同埋九龍嗰邊咁佢咪因為要去負擔你平咗嘛咁佢咪可能要俾貴咗咯。咁又或者嗰間公司咧直接嗰個 value 咧會下跌。咁呢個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弊處嚟嘅，即係唔可以話因為佢係一個商家咁所以佢個公司價格即係個價值下跌咧，佢就唔係一個弊處咁所以你見到佢喺好短嘅嗰幾句咧，已經係點出咗幾個問題係OK 可能3個唔同嘅持份者咁 lower service quality 我相信應該就係話你收平咗咁你嘅質素更加會差咗㗎啦。咁佢可能係咁嘅意思咁作為一個利弊分析咧其實佢一段咧就肯定係覆蓋面咧就唔會好全面嘅咁呢個我覺得完全明白嘅。而如果喺考試裡面咧即係我哋冇辦法佢冇即係佢唔容許我哋做好多個利弊分析咁其實短短嘅一段我哋好精準講完。有邊啲 points 中間 elaboration 咧，我覺得其實你係有時間限制之下咧，可以省略就省略啦，就 seems to be 咧，我覺得係完全可以接受嘅。